身後呢間屋係咪好滑晒咧？好多人睇到我上一個視頻之後啊，都想入去睇睇到底裏面係點樣嘅。咁我嚟重溫一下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先吧。咁呢度咧係倫教正面，東嶺呢邊附近，單邊位採光 OK 嘅。咁至於你話飲一朵車咧，見仁見智。呢條巷咧可以入嗰啲係細細磅嘅，例如飛度啊、4座車小型嗰種，亦都可以嘅。因為隔離呢間都係新起，人哋都做埋車庫噶啦。個呢度咧幫你畫埋先，停車冇問題。到底裏面係點樣呢？跟住一齊去睇吧。入到呢之後，一樓保留為原來嘅天階位置，但係有改動。以前我啲天階位算好高嘅，佢就做咗一種圍欄，咁咧顯得裏邊咧就好透光噶啦。裏邊嘅一個裝修，全部都係一個新嘅裝修，而且用料都係用足嘅。嗱，點樣講係用料用足呢？750米半嘅磚，全部做晒美風。呢度啱板上到電，做埋電視櫃，你可以睇得到佢嘅用心啦。而且呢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大窗嘅，呢邊採光透光都 OK， 成間屋冇暗嘅地方。嗱，過到呢個走道之後啊，就呢度我哋飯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啦。個呢間屋你要叫我挑毛病咧，就坦白講，就係冇電梯嘅啫嚇。咁咪但係呢啲3層半嚟夠使噶啦。呢個咧就開放式嘅廚房。哇！呢個位置可以做到雙門大冰箱嘅，O 唔 OK 咧？上到咧呢邊就係2樓，其實2、3樓嘅格局一樣，我就咁認一層就 OK 嘅啦。一共係有4間房，4間套間房，而呢一間住間房咧係房中房嘅。呢度就2冇間，其實做一個書房客房亦都 OK 嚇。每間房都係大衞生間、套間房嚟嘅，主陰房有獨立嘅陽台，睇超大嘅陽台。你睇你小朋友嘅房間吧。每層都有另外一間客房，客房亦都係大套房嚟嘅。呢度咧就小朋友房間啦，讀書寫字嘅地方都幫佢做埋好啦。如果你嘅小朋友公主呢，呢個衣櫃絕對可以裝晒佢嘅衣服，而且每間房都係大衞生間，乾濕分離，全部做好晒嘅。個倫教正面200多萬可以選擇咁嘅單價，你會唔會諗呢？